每個人都可以有自己嘅選擇，你中意做，有啲人又未必中意做喎。咁但係會唔會有一啲嘢你唔係好想去做，但係你必須要去做呢？要做到持續發展，一廂情願，真係談何容易。Terry 啊，嗱，係員工係公司嘅重要資產之一啦。係冇錯平時點樣。對員工嘅咧？其實咧，員工咧都係當佢一家人咁處理噶啦。咁我哋依度咧就冇乜分大細嘅。其實我又覺得我自己好似一個家長咁咯。咁喺公司嚟講就喺度做嘅同事都開心嘅。咁我哋都會提供一啲基本員工需要嘅嘢啦。例如醫療啦，你就算睇跌打啊，咁都公司都有買醫療保險嘅，咁佢哋都可以去 camp 嘅。咁除咗呢樣之外，就有提供午餐啦，即係包食晏晝咯。好窩心喎。係啦，仲有啦，咁你多啲關心下佢嗰個情緒啦，因為佢哋大家做嘢咧。有時你可能見到個同事，佢嗰排可能好 down，或者係啲咩情況，咁了解下佢究竟可能係屋企或有啲咩事啊，或者個人有啲咩事啦。咁亦都試過有需要咧，公司都會有啲資金俾佢哋去周轉嘅，亦都係冇息嘅，係啦。咁仲有啲員工咧就置業啦。如果有需要都會幫助嘅，咁呢啲都係公司都幫助。係啊，即係譬如佢需要俾首期啦，咁公司都會俾首期啦。咁可能佢用10年或者20年，先慢慢喺嗰度褪翻啲首期俾公司啦。咁呢個都有嘅。有冇申請表啊 ，Terry？我想申請入你間公司做員工。你肯嚟？你肯嚟，我哋不知幾歡迎你嚟啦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，好好啊，你真係一個好有人情味、好好嘅老闆。將心比己咯，因為自己都係從乜都冇咁樣行過嚟嘅，咁都係紅褲仔，咁都好了解打工仔個心態係點樣。咁其實我自己都冇當自己老闆。喺員工面前，我亦都冇啲老闆唔識擺盤，咁所以好多員工都做超過20年嘅，甚至乎28年啊都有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公司嘅員工嘅流動性係好低。咁你對公司嘅員工咁好啦，你同時間有冇話對員工有啲咩期望咁咧？希望佢哋自己可以自己去管理好自己啦。咁我只能夠做一個叫做做好嘅平台啦，或者係挖掘多啲新嘅研發多啲新嘅產品啦，即係希望領先呢個市場嘅一啲產品啦，即係等佢哋出到去嘅時候咧，有一個喺產品嘅質量或者係嗰個功能上有啲優勢啦。咁等佢哋自己去發揮啦，因為我都好少去干預啲員工嗰個做嘢嗰個方式，咁甚至乎業務我哋都未試過咩額㗎，可以咁講。銷售都未試過話公司一定要你做幾多就幾多啊，咁都冇呢個遊戲。所以就係管理好自己，做好本分咁。係啊，其實最重要咧，就希望啲同事唔好當係一個工作啦，其實當自己嘅生意啦，尤其是銷售嘅同事啦。咁佢哋可以喺呢個平台又可以安居樂業啦，甚至乎可以揾到食啦。咁呢個係可以講係個期望嚟嘅。咁當然啦，雙贏更好啦。髮型產品梗係要同髮型師緊密合作㗎啦。咁你有冇一啲項目咧係支持香港嘅髮型師嘅咧？產品公司同埋髮型師咧，其實係唇齒相依嘅。咁大家只能夠共贏嘅，共贏嘅話咧，先叫做到嘢，培養一個教育團隊啲人出嚟。呢一個其實係我好耐以嚟擺喺心入邊嘅一個願望嚟嘅。咁點解會有呢個願望咧？因為我喺呢行經唔覺都38年，咁我所見嘅一啲導師嚟講，大部分唔係韓國就係日本啦，
或者係啲歐洲嘅都作為一個導師。咁我成日都喺度諗，其實我哋香港人應該亦都可以去行出呢一步，將我哋嘅香港嘅一啲優質嘅一啲技術啊、文化啲導師咧，去帶向行出其他嘅國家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會喺技術方面啦，同埋產品嘅兩個方面去同佢哋有一個互動嘅。咁技術方面先，技術方面咧就會邀請一啲有份量嘅一啲髮型導師啦，例如呢個叫做髮型總監啦。我哋亦都請到一個日本嘅髮型師作為我哋個髮型總監嘅，呢個石本純一先生。咁其實我都觀察咗佢好耐，我發覺佢無論喺技術啊、做人啊、人品啊，同埋好樂意同人分享啊，或者係同後輩去分享，然後先決定係同佢去合作，將呢個髮型總監嘅一個重要嘅位咧交落去俾佢。咁呢個就係第一步。第二咧就係培養一個教育團隊啲人出嚟，令到佢哋咧可以再去複製，甚至乎傳承。首先咧，我哋係以我哋本地為一個起點，就係佢哋返到去佢哋嘅鋪頭，佢可以教佢哋嘅員工，或者去提升佢哋員工嘅各方面嘅一啲技術啊、知識啊，處理啲高危頭髮啊，呢啲咁嘅技能，亦都可以去複製啲人，即係令到我哋本地呢度都會開始有一個傳承，可以持續地咁樣產生落去咯。咁我哋公司只係做一個帶頭嘅作用咁解嘅啫，希望星星之火可以燎原啦。Terry 啊，嗱，雖然我唔知道你爸爸係做邊行啦，不過我都幾肯定佢唔係做髮型呢一行嘅。子承父業呢句説話，你有冇諗過咧？子承父業，除咗呢個行業，我諗其他嘅行業咧嚟講咧，即係傳承啦，都係相當困難，我覺得。咁首先咧，年青人佢哋同我哋嘅年代係唔一樣嘅，佢哋未必會係個諗法同我哋一樣，係咁樣去刻苦耐勞，即係唔係話佢哋唔刻苦耐勞。其實依家嘅年青人都好叻，佢哋有自己嘅理想嘅，同埋佢哋好識得生活過我哋呢一代人，唔會話啊，我好似退休之後我先至再諗下點樣去享受。咁其實佢哋咧反而有啲嘢我哋要喺佢身上去學習，例如佢哋覺得啊，我要活在當下嘅，最好就做到呢個叫做做嘢同埋享受做到一個平衡點。咁我都覺得係啱嘅，因為每一個人嘅時鐘係好唔同。咁如果我哋唔係一路享受或者一路工作 ，play 我哋叫做 play hard。work hard 係咪？我覺得呢個都有佢嘅道理。咁至於可唔可以子承父業咧？呢個唔係我完全可以控制嘅。只能夠俾佢，譬如你有個仔女，佢可能有佢自己嘅喜好，佢嘅興趣喺邊個行業，咁或者可以俾佢哋去感受下你個行業咯，去比較下咯。最尾嗰個決定咧，都會係佢自己去決定，唔係個爸爸可以決定嘅任何嘢嘅。咁 Terry 頭先話你生咗個小朋友啦，仔仔啦，係。仔有冇話對髮型呢一個行業有興趣嘅？前期咧，仔仔其實依家都喺公司做咗幾年㗎啦，但係咧一路個答案咧俾唔到我嘅就係會唔會去傳承咯，即係去接呢檔咁嘅嘢。即係喺我哋單方面去睇，可能覺得係一廂情願，但係喺佢嗰度咧，你亦唔可以強迫嘅。你感受咗，你覺得有呢個可行性，咁你咪同我講啦，係咪？咁我當然係開心啦，即係自己辛辛苦苦做咗當賣花生鹹菜咁都 OK 嘅，咁搵兩餐飯。咁如果佢願意承接嘅，我希望可以幫我做得更加發揚得光大啦。
咁呢個係我自己嘅期望嚟嘅。咁都要睇個仔自己個諗法。咁佢目前話俾我聽係願意咯，但係做落去係咪願意咧？亦都冇人可以寫包單啦。咁呢個就係我自己覺得，我哋叫做順其自然咯，講緣分啦。咁目前佢俾我睇到嘅都係積極咗好多，係啦。但係咪 100% guarantee 咧？係冇嘅。可能都係一個探索階段而家仲。佢係偏向於會接嘅感覺多咯，係嘛？佢嘅感覺係佢嘅感覺啊，但係我都要做好準備嘅。接與唔接，我都要繼續行啊嘛。今次咧同 Terry 傾完偈之後咧，深深明白到咧每一個人背後都有故事啦。唔知道大家咧係咪都有唔同嘅體會咧？你哋又有冇啟發咧 ？Terry，好多謝你同我哋分享啊！好希望咧你可以繼續咧堅持將香港嘅品牌啦、香港嘅髮型師繼續咧帶到去更遠嘅地方，俾更多人知道我哋香港嘅精神。一個人可以跑得好快，但係就唔一定可以走到好遠。只要大家理念相同，一齊去行，大家一齊努力。我係 Kiko 唐浩間唐姑娘，唔知下一輯嘅訪問嘉賓係咪你呢？